薯條變機械人係唔容許嘅，應該拋你出局噶啦。不過念在幾有創意，幾夠卓，唉，買你啦！係啦，今日要開箱嘅就係佢啦，超合金 crossover 卡樂 B Jacalico King。之前出過雪條嘅機械人啦，今次咧就到呢一隻就係杯裝薯條嘅機械人啦。細細盒咁都幾精緻嘅，即刻打開嚟睇下先。今次有呢個聯乘咧，因為呢一款卡樂 B 嘅薯條咧就已經係30週年㗎啦。咁呢一款咧即係杯裝嘅設計咧，其實有個好處就係你食到最後嘅時候咧，就唔好似傳統嗰啲咧，你要摷嗰個袋咧，摷到個手背都污糟晒。咁而呢一隻咧，你頂多就係啲手指頭咧，即係叫做沾到少少嗰個食物嘅啫。咁睇翻個杯頂咧，都好過癮地咧，就係有寫住個超合金啦。咁同埋就係都有一啲嘅提示啦。咁就話俾你知，呢件嘢入邊咧就有一啲金屬嘅 parts 啊，同埋有合金啊。咁同埋就係都有一啲咁樣嘅小提示咧，就係話俾你知，喂，都會有啲嘢吉手㗎咁樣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佢最經典嘅口味，就係沙律味啊。咁而本身原裝呢一度咧就係寫住沙律嗰個嘅片假名啦。咁而家就變咗做呢一個 Jacalico 嘅 King 嗰個名啊。跟住個杯底呢一度咧就寫住係超合金嘅原創嘅變形啊。後邊呢一度咧就係個成分表啦。咁啊當然都有改咗少少嘢啦。咁啊變咗係合金嘅玩具啊，同埋就係有用一啲嘅合成樹枝啊，有合金啊。咁同埋有教你玩嘅方法嘅。再下邊呢一度咧，佢就真係寫咗啲零件嘅數目喎。咁 ABS 啊就79件啊。合金件咧就有29件啊，咁樣都幾過癮嘅。平時啲產品上面嘅巴曲啦，咁就變咗做呢一個啦，即係寫住超合金嘅一個巴曲啊。仲有會見到呢款產品嘅一隻吉祥物啦，就係隻長頸鹿啊。咁上邊寫住 Since 2025啦，因為呢款產品咧就係95年嘅時候推出嘅，咁所以30週年嚟講咧，佢就係2025年就係30週年咯。好啦，即刻揭開佢先。咁首先咧呢塊蓋咧就係一塊軟膠嚟嘅。咁而入邊咧本身就有個膠袋去保護住啦。咁攞咗佢出嚟先。咁攞咗出嚟啦，未變做人形嘅形態之前咧，我諗呢個叫做薯條形態，咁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咁其實就有啲似咧，係咪啲嗰啲中世紀嘅城堡咧上邊嗰啲塔嗰啲位啊？咁因為佢都係即係以一隻騎士咁樣嘅造型嚟到做嗰個嘅人形嘅，所以唔知係咪就因為咁就用咗一個咁樣嘅嘢嚟到去表達佢啦。咁上面睇就係咁嘅樣啦，咁就有啲似啲薯條咧，即係不規則咁樣散落咗喺度咁樣嘅感覺啦。即刻變個形先，咁其實咧我事前已經係冇睇說明書，就咁盲中中試下變一次啦，都基本上變咗90%噶啦。咁因為佢嗰個變形實在太簡單啦。咁啊將嗰個盾啦喺前面呢一度咁樣拆出嚟啦。然之後咧，背脊呢個位先拉出嚟，咁啊再將對腳咧就係反落嚟啦，咁啊拉翻直，腰部呢一度咧就要反翻出嚟，咁樣有個 lock 嘅，咁啊整翻個前裙甲啦，同埋就係個腳掌就反翻靚佢啊，咁跟住呢一支棒棒咧可以攞出嚟先嘅，咁因為都係一個武器嘅部分嚟嘅。隻手就伸翻直啦，然之後咧呢一個膊頭嘅裝甲咧就係咁樣向下反一反。咁啊之前慢中中咁變咧，就唔知道原來呢一個位就可以轉嘅，咁就係將佢咧變翻做一個好似斗篷咁樣嘅一件事啦。咁最後啊就係個頭啦。咁啊，將呢一條薯條咁樣壓落嚟，哇！咁就有一個少少嘅連動啦，咁就走翻隻眼出嚟啦。咁啊變形完成啦，變咗做人形之後咧，個高度就13cm 多少少。身體上面主要都係用咗隻薯條嗰隻嘅橙黃色啦，咁啊同埋有嗰啲嘅類似菜粒啊，或者係紅蘿蔔粒嗰啲咁樣嘅小細節啦。咁心口呢個標誌咧就寫住個 Ja 嗰個字啦，咁就係即係佢個名嘅最前邊嗰個音啦。咁就係用咗一個嘅電鍍金色嘅頭部咧，就好有嗰啲中世紀騎士或者武士嗰種嘅盔甲嗰個頭盔咁樣嘅感覺嘅。
不過今次嘅合金量咧就冇之前嗰啲嘅作品咁多啦，咁啊主要就係個腳掌嘅前部分啦，然後就到條腰，仲有就係上臂啊，你見到呢一啲電鍍金色嘅部分啊。咁不過可動咧，我覺得今次係比起之前啲作品係好啲嘅。頭部咧就係左右轉啦，咁然之後咧手臂係有一個 butterfly joint 嘅喎，咁所以咧成個膊頭咧向前夾嘅話咧，咁都有少少角度可以喐啦。手臂咧就係可以咁樣360度轉啦，然之後呢度咧如果真係要水平提起咧，咁膊頭嘅裝甲就要就一就先。咁隻手咧就可以咁樣向外遞起啦，同埋就係呢個位會有一個嘅水平轉。咁屈曲隻手咧大概係90度嘅，拳頭就係水平轉，腰部咧係可以轉嘅。咁不過咧就冇得向後屈啦，但係可以叫做咁樣向前屈嘅。咁因為呢一個位就係佢個變形嘅一個部分嚟嘅，咁你都可以叫做洗環手啊，嚟到去咁樣去做一個向前屈腰嘅動作啦。咁腳咧向前踢就可以去到咁樣嘅角度啊，因為又冇乜裙甲去阻擋嘅，而側邊呢一個側裙甲咧就係連住咗呢一個大髀位啦。咁向外踢咧就得咁多嘅啫。咁呢個位就有一個嘅水平轉啦，腳嘅屈曲咧都係90度左右啫。咁而腳掌咧都有翻個接地嘅，都可以叫做咧擺到呢一類咁樣嘅 pose 啊，叫做都有一個正常嘅可動啦。咁啊當然就同主流嘅一啲高可動嘅玩具比係會比下去嘅，但係咧又比起之前嘅超合金嘅嗰啲玩具咧，嗰個可動咧佢就都叫做係幾唔錯嘅。攞翻啲武器出嚟先，咁其實有部分咧就係收咗喺呢個盾嘅背面啊，咁包括咗佢支類似槍或者係矛嘅一個柄啦，咁而個頭咧就其實就係呢一包嘅薯條嚟嘅，咁個盾就咁已經係可以用得噶啦。而呢一支長矛咧，咁就要駁翻埋啲件先啦。咁都係好簡單，對翻位，咁就已經搞掂啦。拎埋啲武器就更加正啦。咁尤其是個盾咧，佢前面嗰個嘅標誌咧就係用咗一個電鍍嘅金色啦。咁啊真係好似一隻好高貴嘅騎士咁樣啊。咁呢一支槍定唔知矛嘅武器啦，上邊嗰個印刷咧都幾仔細嘅，即係可以完全睇得到咧嗰啲嘅字嘅。攞埋之前咧超合金同埋其他 IP crossover 嘅作品出嚟啦，咁啊可以俾大家比較下咧佢哋嗰個嘅高度啊。好快咁同大家玩完呢一隻超合金啊，就係 Calico King。咁其實今次咧係有少少嘅失望嘅，咁主要就係因為佢嗰個合金嘅成分咧，相對之前嗰幾隻咧係真係少咗好多啊。咁但係嗰個外形上面嚟講咧，佢其實係算幾靚仔嘅，咁同埋就叫做多咗啲可動去玩下咯。而呢類玩具咧，令我諗翻起以前細個咧嗰啲即係類似 M 記啊，啲薯條變做一啲嘅恐龍啊，或者係漢堡包變做機械人嗰類咁樣嘅玩具啊。咁當然而家呢一隻咧就個外形靚咗好多啦，咁玩落都過癮嘅，同埋就係好輕鬆咁就可以變到型啦，都係一啲你可以係經常攞出嚟玩嘅一啲玩具嚟嘅。咁我哋今次又玩咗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